Hello，大家好，又係我 KC 啦。咁我又翻嚟啦，係啦。咁上次呢個嘅青齒降臨就不幸地拍唔到片啦，係啦，機件故障係啦。咁就唯有下次補拍翻啦。好，咁今次就打翻呢個嘅雙周啦，係啦。咁啊爆炸頭路飛嘅，係啦。咁你見到我而家就用女帝隊啦，係啦。就係比較屬於一個速冊嘅隊伍嚟嘅，係啦。咁呢個隊伍其實我係參考Facebook 嘅一位叫輝哥啦，係啦，我叫佢輝哥啦，係啦。咁佢個隊員都係咁樣嘅，係啦。不過咧，佢就係唔係用個天神同埋神平嘅，係啦。咁佢係用山治同埋卡古係比較平民少少嘅角色啦，係啦。咁就其實打法同埋速度都差唔多㗎啦。咁就我呢一隊咧就勝在係個天神可以係啦，可以望下啦。就心珠轉速珠係啦。咁城堡就力技轉速啦，係啦，就確保最後尾嗰關咧就全部都係速珠嘅，係啦。咁就大致上都係咁啦，係啦。咁我照打啦。咁可能有啲人就會唾罵啦，話心諗我都冇女帝點速冊啊，係啦，即係可能好多粗口啊。咁其實都冇辦法啊。如果你真係冇嘅話，咁我可能會建議你用落葉啦，係啦，即係白胡子嘅唔知第幾隊長個心熟嗰隻落葉咧都 OK 嘅，係啦，就配基德啦，係啦，因為我自己都測試過嘅，雖然就冇女帝咁快，但係咧都唔差得去邊嘅，係啦，同埋你嗰個落葉嘅船長記咧係可以減3 CD 嘅，係啦，咁其實都幾有用，我自己都覺得。好，咁去到呢度咧，你見到城堡係啦，見到城堡烏爺就 CD2啦，入場 CD1啦，咁就再佢哋出記就會啱啱好，係啦。咁呢個時候就開晒所有記啦。好，今日先打路飛嘅。好，咁呢個時候咧就可以開神平一拳打死佢嘅，係啦。好，咁就大致上就咁多啦。好，咁呢個時候差唔多啦，拜拜。